想煎靚 pancake，少啲耐性都唔得啊！今日教大家煎 pancake，首先用細火預熱平底鑊，然後用廚房紙巾攬少少油，將油均勻咁塗喺鑊嘅表面，要好似咁樣，唔要有一滴滴嘅油。然後用一個細湯匙或者大少少嘅匙羹倒粉漿去到鑊裏邊，湯匙唔好喐，等粉漿自己慢慢流落去，佢就會形成一個好靚嘅圓形。用最細火慢慢煎，中間唔好喐佢。你會逐漸見到越嚟越多嘅泡泡。當你見到表面有少少乾身，邊位有少少翹起，就可以翻面啦。另一面煎多1分鐘就可以攞出嚟。第一塊一定係唔靚嘅，唔使加油。我哋繼續煎第二塊。第二塊成功，你哋睇下超靚啊！跟住就得心應手啦。屋企剩返一啲自己整嘅紅豆蓉，就拎嚟整咗豆沙包。唔想自己做紅豆蓉，中超、韓超都會有現成嘅紅豆蓉賣。你睇下伯父都好鍾意啊！